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咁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去破解呢個扭計骰啊。咁咧要搞掂佢咧，其實咧總共有8個步驟。咁好多朋友咧，可能咧你已經係去到第4、第5個步驟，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硬係棘住咗嚇。咁今日你揾到呢個頻道咧就啱你啦，因為咧我會將呢8個步驟咧係分做8個 chapter。咁總之咧，你喺邊一個步驟，你覺得咧係成日都攻破唔到嘅，咁你唔使由頭去睇落去㗎，你淨係針到去嗰個 chapter 嗰度去慢慢閱讀，咁就搞掂㗎啦。喺我哋去 crack 呢一個扭計骰之先咧，我要大家明白咧佢嗰個結構。嗱，其實咧呢個扭計骰咧，佢每一粒咧所有嗰個面啊個數目係唔同嘅。舉一個例。逢係喺中心嗰啲咧，嗰啲扭計骰咧，只係得一面嘅啫。呢啲咧只係得一面嘅，得一面一面嘅啫。呢啲喺邊邊嗰啲咧，佢有2面嘅。例如話呢一粒啦，有白色同橙色啦。呢一粒咧有白色同綠色啦，佢冇其他面噶啦。咁如果喺角落頭嗰啲咧，就有3面嘅。例舉個例啊，呢個角落頭有藍色啦，有橙色啦，同埋白色。就係呢粒唔可以代替呢粒嘅，呢一粒咧又唔可以代替中間一粒嘅。咁呢個係第一樣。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喺扭計骰裏邊咧有3 pair 嘅骰仔咧，佢哋永遠咧就係相遇唔到對方嘅。永遠咧就一個喺北極，一個喺南極。咩意思咧？例如話呢一面個黃色中間呢一粒咧，同下邊嗰粒白色咧，永遠咧都係相對嘅。呢粒白色你屈唔到上嚟，中間呢粒白色咧，你屈唔到上嚟呢一個位嘅。因為咧，無論你點樣去擰咧，佢哋係一齊喐嘅。白色同黃色呢一粒一齊喐嘅，佢哋永遠都相對。同樣原理咧，呢一粒嘅橙色咧，同佢另外一邊嘅紅色咧，又係永遠都相對嘅。呢個藍色咧，同呢個綠色咧，係大家係兩邊一頭一尾。好啦，咁我哋去做呢個扭計骰嘅時候咧，始終我哋要有一個坐標，係咪啊？因為佢6種顏色，咁你成日去講嘅時候咧，你係要定咗咧邊一邊係向上，邊邊向下。咁咧就坊間通常都係會用黃色嗰面咧向上嘅。白色嗰面咧向下，咁因為我哋而家仲未開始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咧目前咧黃色咧，我哋得一粒向上，白色咧係一粒向下，咁永遠咧喺成個過程裏邊，我哋去砌呢個扭計骰咧，我哋個坐標咧都係黃色嗰個咧向住北方，向住上邊啦，呢個白色嗰個咧向住南方，呢個坐標咧一定唔可以轉嘅。好啦，咁咧仲有就係話去砌呢個扭計骰咧，佢有6邊啊嘛。咁好多時候咧，我哋會以為咧就係我先搞掂一邊，再搞掂第2邊、第3邊，唔係咁嘅。呢個扭計骰咧，要去攻破佢咧，係一層一層嘅，好似呢個咁樣。我已經做咗第1層。呢個第1層係點啊？就係佢個底部咧係完全係同色嘅，呢一底部係白色啦。跟住咧，每邊咧嘅顏色咧都係一樣嘅。咁第2、第3層都未做嘅。咁完咗第1層嘅時候咧，跟住就會做第2層，係完全同色嘅。然之後就第3層咁樣。咁我哋逐層逐層去處理。好啦，咁要完成呢個第1層咧，本身咧係有3個步驟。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要先咧喺黃色呢一度咧，呢一點呢一個面咧，佢最初一定係雜亂無章噶啦，係嘛？好似呢一個咁樣係雜亂無章嘅。你咧就係要將佢咧去變成咧好似一朵花咁樣。中間咧嗰個心啦，四邊係白色。咁咧通常呢一個形狀咧喺呢個 Rubik's Cube 裏邊咧就會叫做 Daisy。嗰個 Daisy 嗰個形狀咧就係四邊白色，中間黃色。咁咧呢啲邊角落頭係咩顏色唔在乎嘅。跟住 form 咗之後咧，就由呢個 Daisy 嘅形狀咧
轉做一個全部都係白色嘅十字啊，只能夠由呢一個位咧，先至能夠轉到去第一層啊，係同顏色嘅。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咧就標呢個 Daisy 啦啊，中間黃色，四邊白色，咁咧就係先攞個色仔啦，黃色向上，咁咧我哋一個最簡單就先睇睇底部嗰四點啊，有冇任何係白色嘅？如果有咧，例如話呢兩個係白色啦，中間嘅白色咧，我就將佢咧即係轉180度轉上嚟，咁咪一點咯喎。呢度跟住咧，呢度仲有一個啊嘛，我又令到去呢度啊，又將佢轉上去上邊，又擰，好，咁咪兩粒咯喎。好，跟住咧，我睇下下邊仲有冇，下邊冇晒啦。下邊冇晒嘅時候咧，我哋咧要打注意嘅地方就係中間啊，因為中間嗰層咧就係啱啱 fit 到呢啲位嘅。好，嗱，依家中間呢度有一粒啦，咁好簡單啦，呢粒咪 fit 到呢一粒咯，啊，所以我輕輕咁樣轉一轉，咁我哋做咗3粒咯喎，so far仲爭呢一粒啦，咁我哋睇下中間仲有冇啦。中間冇，嗱，要形成呢一粒咧，嗰個一定喺個邊邊嘅。我哋睇下個邊邊，嗱，呢一度咧邊邊咧就係有一粒白色，啊，呢粒咧就會 fit 到呢一個位嘅。點樣 fit 啦？嗱，通常咧，如果中間冇，底下又冇咧，喺側邊嘅時候，我哋要點做咧？我哋咧就會先將呢一個中間呢粒咧，令到去咧，我哋想要擺上嚟嗰一邊，擺到去同一個面啊，同一個方向。好啦，當佢擺咗同一層之後咧，咁我哋開始做嘢咯喎，開始咧將佢咧轉90度，轉咗上嚟先，轉咗90度咧，跟住咧將呢一粒放過嚟呢一邊啊。將佢擰90度放喺呢邊啊，然之後就彎上嚟，咁就 form 咗個 Daisy 噶啦啊，好容易。通常 form Daisy 唔難嘅，跟住我哋咧點樣去做啊一個全部嘅白色咧？照睇咧就係話係咪將呢4粒白色咧就咁樣倒過嚟，後邊個底部就係咧咁樣。原理係嘅，但係咧我哋咧要加少少工。嗱，依家咧每一個白色咧喺下邊都有一個顏色嘅嚇，紅、藍、橙、綠4個都唔同顏色啦。咁我哋咧將佢轉180度落去底部之前咧，我哋先將佢帶住嗰個顏色咧去 match 佢中間嘅 colour。例如話依家藍色中間嗰個唔係藍色喎，我哋就將佢慢慢擰啦，擰到去揾到佢自己中間嘅 colour。啊！我哋要兩粒同顏色嘅，先至轉180度轉去底部，咁跟住就轉去底部，啊，轉去底部做咗一粒咯喎，跟住到第2粒，啊，我又想做紅色啦，咁呢個係橙色，啊，揾到，啊，咁咪2粒紅色咧，我又轉180度轉到去底部，嗱，依家底部已經係2粒白色啦。好啦，跟住咧到做呢一個綠色啦。呢個綠色咧，我又慢慢咧去揾去綠色中心嗰粒，揾到咁啊，白色、綠色、綠色，咁又轉180度，嚇，唔難嘅，咁啊3粒咯喎。好，到第4粒，呢一粒咧係橙色，咁咧一樣係揾翻橙色。好啦，揾到2粒橙色咧，我又喺呢度轉翻去。好啦，咁我哋就完成咗呢個白色呢個第2步驟啊。好啦，咁我哋而家進入去第3個階段咧，就係話由呢個白色嘅十字咧，就係令到去完成第一層。第一層係點嘅咧？就話底部全部都係白色，咁跟住每一邊咧係單一色嘅嚇。如果未完成嘅時候咧，你睇到咧每一邊咧嗰個顏色咧係好參差嘅。咁點樣做咧？我哋先咧就話擺放嘅形式咧仍然係黃色向上啊，以中心嗰點嚟計，然後咧就係白色向下。
喺咁嘅擺法之下咧，我哋就睇睇咧左上角同右上角有冇白色方塊。好啦，咁咧就呢度有啦，我哋就先處理左邊嗰個先。喺處理嘅時候咧，我哋就係睇睇佢隔離嘅顏色係咩？哦，隔離係藍色，咁我哋咧就會將呢一個藍色咧就會令到去中心都係藍色嗰一面。好啦，一令到去啦，咁呢一個方格咧就喺呢個藍色嘅右邊啊。咁我哋咧就做一個所謂 right trigger。個 right trigger 嘅目的咧就係話將呢一個白色方塊咧就掉落嚟呢一度嘅。咁啊係3個動作嘅。首先咧就話係將佢擰上去係上，跟住咧係擰去左邊，一擰去左邊，大家睇到咧嗰個白色就翻嚟啦，然後擰翻落去咁個白色跌咗嚟咯喎，咁大家可能咧覺得哇太快啦，我有慢動作回帶，我回帶先上翻去，轉翻去右邊，落翻落嚟。嗱，藍色方格喺中心嘅右邊，呢個叫 right trigger。喺扭計骰裏邊咧，我哋係不斷咁樣用咧 right trigger 同埋 left trigger，將嗰啲白色方塊掉落底部嘅。呢個 right trigger 點做啊？當喺右邊咧，我就喺另右邊嗰邊上所以我個指令就話上，跟住咧，因為個白色喺度啊嘛，所以我就係由右邊擰去左，我就會叫上左，上得嚟嘅一定要落翻去如果唔係呢個中心方塊咧就會走甩噶啦咁所以咧係落，所以 right trigger 就係上左落，咁呢個搞掂咗啦。咁我哋又睇下仲有冇其他嘅白色方塊喎？又有。咁呢個白色方塊隔離咩顏色啊？又係藍色。咁我咧又將佢令到去藍色中心點嗰一面。嗱，今次咧呢個藍色嘅方格咧就係喺呢個中心嘅左邊，我就叫 left trigger。個做法咧，其實咧就話想將呢個白色呢一個咧放落去呢一度雖然呢個白色喎，但係呢個個位置唔啱嘅咁咧會將呢一格換落呢一度。個 left trigger 點做咧？仍然係扭上去扭上去嘅目的咧就係話咧係將嗰個白色嗰面咧轉咗嚟呢一度，扭上去，然之後咧跟住轉去右邊，由左轉去右上右，上得嚟嘅就要落得翻去。好啦，咁咧又搞掂一粒咯喎，跟住我哋再睇下有冇白色嘅方塊，又有。咁咧今次隔離嗰個咧就係紅色啦。咁紅色咧我又繼續扭喎，扭到呢一度紅色中心，佢喺紅色中心嘅右邊，咁我就做一個 right trigger right trigger 咧就係上呢一度，然後咧將呢個白色擰過嚟呢邊，左由右邊擰去左，跟住落翻落去，落係上左落，搞掂咯喎。咁仲有最後一粒咁咧點樣將呢粒變到呢粒好簡單。呢個白色咧隔離係綠色啊嘛，咁我就將佢咧擰到去中心係綠色嗰一面，中心係綠色嗰面。當你擰到去中心係綠色嗰面咧，佢自然咧就會相對到有顏色嗰邊噶啦，息息相關嘅。咁呢一點綠色喺呢個中心嘅右邊，所以我要做一個 right trigger，就係上，然後由右擰去左，蹬齊咗之後咧，咁咧一向下落。嗱，大家睇到有啲咩特別啊？3個綠色，3個橙色，3個藍色，3個紅色，呢個白色，咁即係做完咗啦咁我哋完成咗第一面喎。好，
因為呢個扭計骰其實係非常之複雜，有好多變數嘅，所以咧我會俾一個 exception 大家睇，就係咧，如果大家喺領完嘅過程裏邊，突然間發覺，咦唔妥喎，我呢度已經係全部白色啦，確實有一邊係綠色，一邊係紅色，綠色紅色搞掂咗啦，但係好遺憾咧，第三邊唔係一樣色，第四邊又唔係一樣色，咁究竟邊一度咧係出錯咗咧？其實咧呢個出錯嘅地方咧就係話，當大家由 daisy 中間係黃色，四邊白色嘅時候咧，你係將嗰個上邊白色嘅點向下倒轉180度落喺下邊噶嘛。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曾經講過咧係要將兩點咧係同色先至轉落去嘅。喺嗰個動作裏邊咧，可能係做漏咗，就令到呢樣嘢發生咁咧。如果遇到呢啲錯體咧，你冇計噶啦，你咧就要邊一面有錯體咧，你就將嗰一面咧上翻去黃色嗰個版面，上翻去轉180度。好，咁跟住咧就呢邊冇問題啦，呢個綠色冇問題嘅。好，呢個中間咧又係唔同色喎，又將佢咧由下邊咧轉180度，轉翻上去黃色嘅版面咁轉上去做咩嘢啊？基本上咧就係話要將嗰個 daisy 嗰部分咧 ，daisy 轉白色十字嗰個位咧，我哋係要重做嘅。好，依家就係要將呢個橙色咧係 match 翻佢個中心係橙色嗰部分。先頭應該係可能喺 match 個過程裏邊快咗或者慢咗，冇 match 到就即刻轉咗。咁而家 match 翻咧就調翻落去下邊去翻呢個位，仲有個白色喺度喎，呢度係藍色啦，我哋就揾翻中間係藍色嗰個位，揾到啦。然之後咧，我哋咧白色喺度啊嘛，又調翻落去轉180度，轉翻去底部。好，咁咧底部一定咧係要成一個十字形式咧，你先可以繼續到嘅。咁跟住咧，我哋就揾下喺旁邊有冇左上角或者話右上角有白色。嗱，呢種情況全部都冇喎，個白色喺上邊如果上邊係點做咧？上邊咧，我哋首先要 make sure 呢個白色佢下邊係一個有顏色嘅位置嚟嘅如果唔係咧，你一定要令到佢係為止。舉一個例啦，如果我做呢一粒白色嘅話咧，佢下邊咧又係白色，咁呢粒係做唔到嘅你係要點做咧？當我要做呢粒咧，我咧就要將呢粒咧係擰到去下邊係有顏色嘅點解要咁做啊？因為咧你要將上層變做側邊咧，你係要做一個扭動嘅動作嘅。你一扭咗嘅時候咧，一扭下邊嘅白色咪下邊上咗嚟咯。下邊嘅白色上嚟，佢一定要落翻落去嘅。如果唔係咧，佢又會走甩咗呢個十字嘅位嘅。所以咧，當呢個轉咗呢邊咧，我係要將呢一個白色呢個底部呢個白色咧係走鬼，我要將呢個白色咧一路帶到去遠離咗呢一排嘅好啦，咁然之後咧先至走翻落去個十字冇唔見到。咁嘅時候咧，旁邊多咗個白色啦，咁我就開始做呢一粒嘢啦。呢個係藍色，咁就揾佢藍色中心嗰個位啦。揾到佢喺藍色中心嘅右邊，咁即係做一個 right trigger，就將佢掟落去啦。好啦，咁咧就搞掂咯喎。搞掂咗咧，我哋跟住咧就開始可以進軍咧呢個第四個步驟。第四個步驟做咩啊？第四個步驟咧就係話點樣由第一層可以升級去做兩層都係嘅。嗱，喺做第四步驟嘅時候咧，我哋要了解下中間嗰層有咩特色嘅。你會發覺咧係白色同黃色以外嘅4種顏色。嗱，我慢動作擰一擰中間嗰層係冇黃色同白色嘅。喺咁嘅情況之下咧，要做中間嗰層咧，我哋咧就喺頂嗰度望落去喺最頂呢一層睇下咧有冇任何一粒佢咧係完全冇黃色嘅
我哋就執佢出嚟，將佢放喺側邊啊。咁例如話呢一粒咧就完全冇黃色嘅喎，因為佢係橙色同藍色啊。咁我先處理呢一粒先啦。點樣處理咧？佢係藍色啦，咁我就將佢咧令到去中心點都係藍色嗰個位嚇，一個大嘅 T 字。擰完之後咧，我又睇一睇佢嘅上空啊，上面嗰格係咩顏色喎？咦，上邊係橙色嘅。咁咧，我又睇睇啦，喺呢兩邊係左邊同右邊啊，究竟橙色出現喺邊一度？望呢邊，呢邊係紅色，所以唔啱啦。跟住咧，我望隔離嗰邊，呢邊係橙色嘅啊。當藍色向住我嘅時候，呢個橙色咧喺佢嘅左邊，我哋將會要做咧就話將上邊呢一粒嘢啊放喺呢個位啊，由上邊放喺呢個位咧係要做兩套嘅動作嘅啊。第一套嘅動作咧就係將呢一粒咧掹走，我哋咧就由呢邊可以出發啊，就係由左邊擰去右邊，跟住咧下邊上嚟上，再右上，再嚟多次，再右落啊，因為白色永遠都要喺翻下邊嘅個動作係就右上右落。好啦，就右上右落之下咧，我哋就會產生咗一粒白色嘅。我將呢一個白色隔離嘅橙色揾翻橙色係中心嘅。好啦，依家做第二套嘅動作咧，去移到去中心呢一度咧，喺佢嘅右邊嘅，咁啊做一個所謂 right trigger 啊，就上左，然之後落，好，呢一粒咧就完成咗啦。咁跟住我哋再喺上面睇下，有冇邊一粒咧係完全冇黃色嘅？又揾到一粒係藍色、紅色。咁今次咧，我又先將藍色呢一粒咧揾到係佢下邊兩粒都係藍色嘅。好啦，當佢動齊咗之後咧，我又睇睇咧喺左右兩邊啊，究竟邊一度咧係紅色嘅？今次咧又紅色喺右邊喎，咁咧我又係做兩套動作。第一套動作咧就飛走呢個綠色、紅色啊，將佢飛走去，因為呢個係藍色、紅色啊嘛，咁呢個綠色、紅色飛走去啊。第二個動作先至將呢粒掟落嚟啊。咁啊點樣做啊？紅色喺呢一個中心嘅右邊，所以咧就由呢邊由右擰去左啦，所以就係左上，再嚟多次左，然後落翻落嚟，左上左落，左上左落之後咧，呢粒嘢唔同咗位，但係咧佢就會產生咗一個喺側邊係白色嘅咁今次我哋將呢一個紅色、白色隔離嘅紅色咧，揾翻去對翻佢個中心個面，然之後咧，因為係左邊，我就做一個 left trigger 上右落，好啦，咁咧就藍色、紅色搞掂咗呢粒啦。我又再睇下有冇任何咧係冇黃色嘅喎，今次有一粒綠色同埋紅色嘅呢一粒嘢啦，我要對付佢啦。咁呢一粒咧，因為已經全部已經對齊咗綠色啦，咁我又睇睇咧，究竟兩邊係邊一邊咧係紅色嘅，我睇下，呢邊係橙色，唔啱喎，呢邊係紅色，紅色喺佢嘅左邊喺佢嘅左邊咧，咁我咧就由左邊開始起動啦，就係由左擰去右我就會叫右，然後上，再右落呢個就係右上右落嗰個動作，咁又產生一個新嘅白色出嚟咁咧今次將呢個紅色咧對準紅色嗰個版面，呢個紅色啊嘛，對準紅色嘅版面喺右邊喎，而家呢粒
做一個 right trick 嘅上，由右擰去左，跟住咧落翻落嚟。好，咁大家睇到咧，不經不覺咧，我哋就完成咗第二層啦。咁跟住落嚟咧，我想講講咧，去形成第二層嘅時候嘅一啲特殊情況啊，就係咧，你發覺咧，當你做完咗第一層啊，最頂一層咧，每一面咧都有一啲黃色嘅嘢喺度嘅啊，每一面都有黃色嘅。咁你做完咗咯喎，但係咧下邊第二層咧仍未係完成嘅，例如話呢一粒啊，呢邊係紅色，呢度係橙色嘅。呢度係藍色，咁仲有一粒未完成嘅，其他嗰啲都搞掂啦。咁你點搞咧？咁啊，遇到咁嘅情況咧，唔使驚啊。咁啊，視乎咧你嗰粒咧啊，呢個鴛鴦嗰洞究竟咧喺左邊定喺右邊啊？如果佢喺左邊，你就做一個 left trick 嘅；如果喺右邊咧，你就做一個 right trick 嘅。嗱，依家咧呢粒錯體嘅咧。喺呢個版面嘅左邊啊，咁我就做一個 left trigger。left trigger 咧就係向上，然後咧就由左邊擰去右邊啊，跟住落翻落嚟。落翻落嚟之後咧，咁你產生咗一個白色嘅面啦。我哋最中意就係左上角或者右上角有白色面噶嘛。啊，咁啊，依家咧白色面隔離係藍色，咁啊慢慢令到去藍色中心嗰版。好啦，令到係藍色中心嗰版，咁你而家喺藍色嘅右邊咁啊，做一個 right trigger 啊，擰上去，然後由右邊擰去左，跟住落翻落嚟。好啦，咁咧你會發覺，咦，仍然未成功喎。雖然未成功，但係咧，當我哋咁樣做完之後咧，我哋咧喺上邊黃色嗰層咧，我哋又試咧產生咗一粒啊。佢咧係完全冇黃色嘅啊！咁你做完呢一粒咧，基本上你嗰兩層就做完噶啦啊！咁做完之後咧，咦，發覺仲未得喎，好，再睇睇上面嗰一層先。呢度仲有一粒啊，處理埋呢一粒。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第5個階段啦。咁我哋向第3層進發咯喎嚇。咁我哋想完成咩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先咧就想做一個黃色嘅十字啊。側邊嗰啲角我哋唔需要理會住啊，要做一個黃色嘅十字咧，咁我哋點樣搞咧？咁我哋先咧就係睇呢一個頂層呢部分啦。我哋睇下咧，我哋見唔見到一個黃色嘅咁樣嘅嘢啊？如果有咧，嗰個步驟咧就會簡單啲嘅；冇咧，個步驟會多1、2步咁樣啊。呢個唔係啦，我再將佢擰一擰，都唔係喎，呢度都冇。但係當我令到呢度嘅時候咧，呢個咁嘅角形成咗啦。好啦，如果我揾到呢一樣嘢咧，我就將呢一面啊向住我身體啊，咁嘅時候咧，我就開始咯喎，我就喺佢呢一個角嘅最後邊嗰層，順時針方向咧就擰90度。擰完90度之後咧，跟住咧。呢個頂層啊，呢個面啊，我就嚟一個右落，跟住咧左上，右落左上。咁啊做完呢樣嘢之後咧，先頭最底一層我做咗順時針方向噶嘛，我咧就逆時針方向將嗰個白色嗰度咧放翻去底。我做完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嗰個黃色嘅十字就走咗出嚟啊！好啦，填埋呢兩粒黃色咧，就係呢個第6階段啦啊！咁點樣做咧？我哋咧將黃色呢邊咧唔再向上啦，向喺我嘅左邊啊，然之後咧白色向右邊。喺咁嘅時候咧，我就咧去睇一睇。揾出咧，睇下有冇啲係左上角有黃色嘅，咁實會有一啲喺側邊係黃色噶嘛，因為呢度都未填滿啊。咁咧，我揾到有左上角係有黃色嘅咧，我咧就用呢一個咧嚟到向住我
咁樣點樣做呢？我又做一個右落左上，做4下，右落左上第一次，右落左上第二次，右落左上第三次，右落左上第四次。嗱，當我咁樣做完咗4次之後呢，原本呢一格呢唔係黃色喎，一填都黃色啦側邊顏色對唔對我哋唔理會去住。好，咁呢，如果你做得啱嘅話呢，向住你呢邊呢，應該呢喺呢度上邊中間同右邊有2個白色嘅。好，跟住呢，我哋又再睇睇呢，有冇啲黃色嘅喺呢個角喎。喺下邊唔算啦，因為最後呢一個嘛，我將佢打返上嚟呢邊冇黃色，個頂有都照外如果個頂有呢，放落呢邊呢，就唔使4次咁多佢嗰個次數少啲嘅大約係2次到啦咁我哋嚟睇下咯喎總之我做右落左上做到呢個黃色面呢，去到呢個綠色呢個位大家睇住變化咯喎，右落左上第一次，右落齊咗啦，左上好啦，我做咗2次啫，你已經齊晒咯喎咁呢就已經係完成咗呢個第6個階段比大家想象中呢係簡單嘅，雖然個步驟多啲。好啦，咁我哋完成咗呢個第6個步驟，就係上面全部黃色啦咁不過側邊呢就啲顏色好參差嘅，中間嗰軸呢就除咗一面呢係同色之外呢，其餘3邊呢都唔同色嘅。咁遇到呢個情況呢，我哋就將呢個中間嗰軸呢方向遠離我哋嘅，喺我哋嘅後邊係唔同色嗰個向住我哋嚟到開始做。但係有啲朋友會話：喂，我嗰個呢就唔係一邊呢係同色喎，我有2邊同色喎。我都可以變戲法變到2邊同色嘅。我只要去擰一擰下我係咁樣擰上面嗰個啫喎，就會令到呢，今次我藍色相同，橙色相同，綠色同埋紅色唔同所以如果你見到呢有2面同色嘅，你唔使驚，你只要呢將佢擰一擰你就會擰返去呢，只係得一邊同色嘅啫，其他3邊呢都唔同色嘅甚至乎就有啲朋友呢就話：我呢仲弊，一個相同顏色都冇呢個綠色藍色、橙色藍色、綠色紅色、紅色橙色，冇一個相同嘅，咁點搞？咁呢一樣，你將佢擰一擰，睇下冇奇蹟出現你擰一擰之後，發覺呢邊唔得，呢邊唔得，呢邊係藍色，呢邊橙色，咁都一樣得啦，係咪？都係有一個同色如果係咁呢，就將呢個同色嘅呢個軸背向你呢邊向前。好啦，咁我哋呢依家開始做點樣做呢？依家向第7個階段進軍即係由呢一個向呢一個咁嘅進軍。咁呢同色嗰個喺後邊啊嘛。開始嘅時候，我哋向右邊呢棟打注意，向下落一下，然之後呢最頂層向右邊擰一下，咁跟住呢就係玩一個叫做右落3下，依家做咗第1次啦，跟住右
落第二次，好，第三次又落三次，然之後咧左上兩次，向左邊一次，左上，跟住再左上兩次，好啦。當我咁做完之後，好似亂晒龍喎。其實咧，你會發覺有個黃色嘅小格仔咧喺我嘅左邊嘅，咁點辦啊？全部散晒咁樣啊！咁大家咧只需要咧將呢個黃色嘅呢個小格仔咧去擰一擰咧，佢就會同呢度咧成為一條直線。而咧你睇到呢兩樣嘢，你又將佢咧再擰一擰咧，成個黃色面走咗出嚟嘅，咁我哋又睇睇依家情況喎。咦，藍色搞掂，紅色搞掂，綠色搞掂，橙色搞掂。嗱，有啲情況咧，你做一次就已經做完嘅；有啲情況咧係一次做唔到，要再做多一次照跟嗰個 pattern。咁先頭喺呢個第7個階段咧，我就將中心嗰4棟咧就已經係搞掂咗啦，咁淨爭咧就係嗰4個角咧係未完成嘅，完成呢4個角成個做完㗎啦。咁呢個咧就係進入去第8個階段啦。咁我哋點樣做咧？通常處理黃色嘅角咧，我哋就會將成個扭計骰咧，將黃色擰咗去左邊，白色向右。咁然之後咧，我哋揾乜嘢做呢個左上角咧？我哋就揾一面咧，佢嗰個角咧仲未搞掂嘅。例如話呢個藍色、呢個橙色，咁呢個係綠色、紅色，明顯未掂啦。我哋將呢個放喺左上角。你話放呢個都得㗎，總之咧就係揾一個唔同色嘅，放喺左上角。我哋咧嗰個跟住落嚟嘅動作咧，就會係將呢一粒嘢放喺呢一邊，呢個黃色咧會放喺呢一邊，咁用咩動作可以將佢調過去咧？嗰個咧就叫做右落左上，做3次。點樣右落啊？好，第一次右向右向下落，跟住左上，咁第一次先有個黃色嚟喺度啦。第二次右落左上，個黃色去到呢度。好，第三次右落左上，好，第四次個黃色嚟呢度喎。咁咧呢一粒放咗嚟係咩目的咧？呢一度咧係綠色同紅色啊。咁我哋咧就要開始咧揾綠色同紅色嘅版面。我轉第一層，一路轉到咧中心係綠色同紅色嘅。你會話呢度係紅綠喎，咁我呢度綠同紅邊個同啊？其實咧將呢一粒一調上嚟咧，佢就變咗綠同紅㗎啦，係一個 mirror image 嚟嘅。擰啱咗方向之後咧，我就一樣咧係繼續做一個右落左上嘅動作，又係做3次，右落左上第一次，右落左上第二次，右落左上第三次。好啦，咁咧先頭嗰粒綠色紅色嘅嘢咧就放咗喺呢度。然之後咧，我哋又見到有一粒新嘅黃色走咗出嚟喎。今次咧就係綠色同橙色啦。咁我一樣係喐第一層，揾到咧中心係綠色同橙色嘅。我一路擰啦，一路擰，
好啦，個中心係橙色同綠色啊，咁一陣間咧呢個就會掟上嚟呢個位嘅啊。點樣做啊？又係右落左上3次。第一次右落左上，第一次；第二次右落左上，第三次右落左上。好，咁咧又搞好啦，又有一粒新嘅黃色走出嚟咯喎，今次係藍色同橙色，咁我咧一樣係擰去藍色同橙色嘅版面。好，依家版面我哋以中心嗰行嚟計嘅，藍色同橙色，我將呢粒掟上嚟啦，仍然係右落左上，我會做3次嘅，依家做咗第一次咯喎，第二次右落左上啊。好啦，當我做完第3次，奇蹟會出現㗎啦。第3次右落左上啊，大家睇到全部係橙色，全部係藍色、白色、紅色、綠色、黃色，咁啊做完啦啊。咁咧步驟係繁複啲啊。咁我會建議大家點樣去對付呢一嚿嘢咧？總共咧有8個 level 啊。我建議大家咧係逐個 level 玩熟先去下一個 level 啊。例如第一個 level 係 Daisy， 中心係黃色，四邊係白色。你砌熟咗呢個係最容易嘅。第二個 level 咧一個白色嘅十字啊，咁呢個咧難少少㗎啦。咁就完成第一同第二，完成咗呢樣嘢咧，咁咧就先至去攻第3個 level 啊，就係第一個 layer 啊。咁啊，第4個 level 咧就係完成第2個 layer，即係話你完成頭嗰2層咧，就總共咧係4個 level。咁啊，最好咧就係話大家滾瓜爛熟咁樣咧，就由第一個 level 去到第4 level 你都係做到嘅，即係你唔使睇 instruction 啊咁樣啊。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話，因為你去到第5、第6、第7、第8，你好容易砌砌，你會右落左上邊咧，右落右上咁樣嚇。一搞錯咗咧，你又由翻第一個 level 開始。咁如果你前面嗰啲都唔熟嘅，咁你即係有少少會好苦惱啊嚇。咁所以先搞掂咗頭嗰4個 level。然之後咧就5、6、7、8嗰度咧，就你邊一個 level 係唔熟嘅，就喺我呢一度嗰個 chapter 咧，你 click 入去，淨係針去嗰度去睇啊。咁你見我呢啲嘢咧就好似甩甩咳咳咁啊，因為咧其實咧都係啲平嘢啦，玩2下就散㗎啦嚇。咁如果啲比賽嗰啲咧就係啲高質量嘅你聽到聲嘅。好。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覺得好嘅，歡迎係分享、點讚同埋 subscribe。多謝大家收睇，祝你成功，拜拜。